廣東人揾食講求不時不食，今晚揾啲季節限定嘅嘢。過咗呢個季節，你就唔使食啦，冇定位、冇導航同埋冇名嘅。我哋又嚟到咗順德嘅土豪村，呢度係黎村。如果唔係我啲本地親戚介紹咧，就真係我自己都唔識揾。係咪呢度嚟嘅咧？有個護欄。嗱係啦，我真係俾咗最大 tips 你個地方叫做老友龜龜。我係根據視頻係見到右手邊嗰個鐵棚推開道門裏邊就係啦。嗱，好多本地摩托車停咗喺度。咦，係啦。就喺度。嗱，因為白飯魚煎蛋啊。哇！點餸邊魚啊？冷角蒸。係冷角蒸，白飯魚煎蛋，清炒橋啊，不如？炒好啊！清炒橋就試下。咁呢啲係野生定係養㗎？野生嘅。野生嘅，敞開式廚房，正啊！嗱，你望下現場啊，全部都係附近啲人過嚟食㗎，冇名、冇導航、冇遊客，全場坐滿，咁代表啲乜嘢？好唔好食？你望畫面你就知道啦。呢啲叫做大自然饋贈，都係季節限定嘅，齋剝佢。好甜喎！我唔會咁習慣，馬上搣點豉油添，因為咁可以食清原本蝦嗰種蝦味。你知唔知而家啲河蝦仔咧，好多地方啊攞啲羅氏蝦 BB 嚟偷呃拐騙，識睇認清楚，望清楚個頭同埋個槓。我通常係懶得剝嘅，連埋殼點下蒜蓉豉油，就咁拍落去。連殼食其實香好多啊！春邊秋梨夏三嚟，呢個季節就係要食邊魚，因為親戚話呢度嘅蒸魚咧，無論係火候、材料、功夫咧都好到家。嗱，邊魚咧呢個季節食咧就啱啱好嘅，因為夠晒肥。你望下個腩就知啦。佢個火候啱啱好。哇！嗰個魚腩啊，咁香到。因為而家大概3月份啊，差唔多清明前嘅時候咧，佢係夠新啊，夠肥啊，食落又夠滑又夠甜。魚白啊，魚白係公嚟嘅 ，OK。魚春係乸，哇，好似雞子咁啊，打落去抽喎。哇，好甘醇啊！跟住咧，我都嗌咗呢個招牌啊，白飯魚煎蛋。白飯魚其實係海魚，每年呢個季節咧就會去淡水河流當中嘅產卵啊，基本上係冇飼養嘅，即係純野生。哇，金金黃黃靚到！喂，撐開佢咧，啲魚肉仲係嫩喎，唔係乾抹抹嗰啲。個蛋煎得香，白飯魚食落去又軟，魚肉又嫩。呢個應該小朋友、老人家特別喜歡。順德煎焗雞咧，基本上每個檔口裏邊都有嘅，即係師傅或老闆嘅首本名菜。好香九江味，煎下佢又焗下佢又辣下佢咧，係野味好多啊！燶燶地、焦焦地咁樣先更加野味，更加香。火候好，食材好，所有嘢完勝。我哋為順德嘅廚師拍掌。大家諗到炒橋咧，一定就係燒肉炒橋。咁啊，嚟緊嗰啲清明咧，應該大家食唔少嘅。我真係未試過素炒橋啦。好爽脆，素炒有素炒嘅好處，落豬油去炒，豬油去炒，你咪覺得香咯。雖然係冇肉，更加勝有肉種感覺喺度，清清地、淡淡地，即係食材覺得可以啊。同埋做法都5樣嘢咧，我條邊魚勁好食。今日埋單445蚊，清單就喺評論區話俾大家知啦。OK，老細點個關注咧。